住佢啦，媽！攞唔出嚟嘅，嚇走唔知喎，而家出嚟喺嗰度，一走就如果你冇理由嘅，但係你呢副我全部都冇繩喎，扎撚到。係啊，我識得我咁洗咗唔記得喎，喂，唔記得洗。你而家呢條係好鬆嘅，呢樣啊，嘿，自己控上去啦，帶多條㗎嘛，有擺上眼。好噃，你又係攞落嚟。我哋執起佢唔得嘅，執起個波唔得嘅真係有地。咩？我哋呢度唔係咁喎，好心急喎，唔知點解。我哋呢度個個都好心急嘅，停緊波都係咁心急嘅。Okay. 將佢揸埋架車上去都難啲，都係多嘅，慢少啲。贏啊，浩然！直線。今晚食幾多台啊？3台啊？5台？3個啊？係啊，上次傷咗㗎。加力。後邊。打前啦！頭先出咗去嘛？你打前鋒啦，叫個超市攞翻中間咪咯。有中啊，得㗎，有中啊。邊得？
好啊！靚仔喎，好嘅，馬輝。好啊！係兩個紅色，紅色，紅色，仲有一個紅色。3年又3年，10年一嚟喺頭老細，一頭10年喎搞咗，搞第十，第3隻啊，最緊要第3隻冇事啊！好波，出得出得，靚，我哋俾緊啲要做手術。差唔多我覺得嘅呢個就老狗啊！大老狗話嚟華啊嘛，華希，阿波，佢申請咗都唔批。哎呀，係啊，好嘢，第一次㗎啦。阿輝，搞掂，哦，搞掂，二比二，廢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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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場啦！紅衫，呢個我啲後衞。後衞啊！你搞馬輝，搞馬輝。阿迪，你唔使搞佢都咁樣啊！有冇攞紙巾啊？搞啊！嚟多個紅色，走咗個紅色，邊個上去去啦？係啊，呢個阿方啊！夠啦，而家。屌佢阿濕咁嚟所以啊，又裝我啲衫喎，大力前邊，卓落翻左中。啱啦，個位啱啦，而家。做咩唔轉啊喂？左邊，一個黃生，哎呀，要出嚟要玩就要。我得打緊先。嗰兩方，我話咩話？三條唔係佢有位沙，佢有接佢睇。再俾佢三條，口嚟使咯。阿希啊！
嗰邊。走到咪一樣咯，長期都傷啊！去晒，自己去啊！幫啊，去啊！自己好去啦，自己好去啦，自己入去，自己入去。自己速度爆佢。誒！個人走推落去嘛。喂，推近啲底線。追唔到佢啊！好人手先可以。嗰啲嘛，手先去炒，你係手啦，俾你屈啊！話晒都係升啊！爆佢，你出去爆佢！咁直接爆多啲，爆爆佢！嗰架係坦克車嚟㗎，係啊，嗰架坦克車冇用啊，邊有可能？好似導彈咁樣爆嘅，坦克車嚟㗎，係啊，一挨就係咗出嚟，飛咗出嚟。你睇下坦克車，呢坦克車嚟㗎，大佬。邊？咦？係點啊？哎呀！慢咗。跑快啲啊！打飛！好，好波，波嚟，射得唔錯，射得。幾多場邊都有廿個。哎呀，加強真係。打㗎，去殺佢，開佢啊！你抵俾自己去啊！係，快嘅喂，交完就入㗎啦。我覺得成咗件事啊！機啊！你睇下先，機啊！隻機啊！你睇下先。跟住啊！哇！交到出嚟就發達啦！
拉人。我哋哎呦！好波，靚波嚟㗎！好波，呢波係啊！咁鬼好氣嘅馬輝啊！死啊！幫你試下兩個嘢，冇事真係忍住啦！外冇踢。係啊，踢到佢啊，吹啊！搞掂。啱晒你嘅左腳係嘛？係好想咩？有傾係點用㗎？喺嗰度玩唔撚最終入啦！邊有啊？三留低4個。快啲繼續。老邊走咗啊？咪一齊哦，仲有一個位，後生。聽你人哋攞啦。阿琪，口夠未啊？口夠未？誒，有波仔睇到你啊！係我4球我都係第一時間想俾你嘅。我哋阿英嚟咗嚟。阿英你用咩啊？我話飲啖水先。冇啊！我哋中咗前，啱啱死嘅，啱啱中咗。點啊你？我就買啲鹹嘅呢係啊，我做前面咧，場波俾人踩㗎啦，即係冇得踩嘅。好做啊！呢個心理㗎嘛。我冇打幫佢手嘅，佢上腳啊嘛，冇辦法3分啦。即刻輸嚟到啊！啊，得咗啦，係咪聽啊？冇啊，冇啊。我知道，遲啲先。手籠啊嘛。行緊呢一㗎。好。遲啲。喂，嗱，出嚟喂，入邊要嚟咗嘅喎。係啊，出咗啦。用咗唔收啊？出咗啦，而家要。冇啊。哇！如果你哋可以落翻場，都可以。你得啦，你放心，我哋講聲得㗎啦，冇人行埋嚟。翻場就咪收啦。冇人會行埋嚟㗎啦，肯定唔會玩㗎嘛。你好開心啊！邊個啊？係咁樣踢㗎嘛。馬輝，屌我憎咗佢仆街。係咯。係啊。夠啦，我夠皮啦，你哋喺呢度冇人中意馬輝㗎。好嘢，我唔中意你喎，但係踢鳩我。喂，唔到啊你！好似愛情表白之外嘅職能啊！踢鳩我。咁出色嘅男人喺個檔都睇到你啦！我要令佢哋驚啊！每一次行都要驚啊！我要你有啲常識啊！包晒啦！咩嚟㗎？係都繼續啊！喂，有成個鐘。屌你老味！你成日話要踢3個鐘，踢得2個鐘咁多。哇！啊，數字天文好啊！
數字天文我揾佢做膽添。唔係啦，有人考過2000啊。有可以食到不過啲預賽，嘅咯，夠咯。係啊，俾佢預賽啲場。夠啦，頭先有踢完，大家停一陣。頭先踢咗場啦嘛，我哋出去比賽。頭先踢完比賽。係啊，今朝我哋踢。點咩大我哋坐到5圍咩？我想問翻上4啊，今年唔知4乜嘢上都坐到4圍咩？咁多人5圍喎，覺得佢換咗條隊喎。我見佢仲有快，仲有尾。跳到頂入喎。哦。收佢唔走唔知一走就拉。你都話可以跳到喎。阿 Tiger， 成日都傷嘅 Tiger。遇到你啲咁嘅人咪成日傷咯。係嘅。你呢啲濕濕碎啦，自己攞嚟衰啊你！踢波你係手傷嘅，咪咯，冇關係嘅，係咯，咪咯，你自己撩鼻屎撩撚到傷咗呀你！人哋踢波踢嘅腳，我係隻手嘅。我都先。好，好啦，嚇？直先。你老婆咧？一陣間落接佢啊！哦，我落。好。有冇入得分？好撚嘢。好嘛？屌廢啊黃色！嚇？廢啊！隨其3號啊！黃色廢啊！屌有馬輝喺度，你估得啊？都過嚟坐啊！屌！你聽日就喺出個球場俾人打啊！係咪咯？因為隨其3號啊！啊！我又救你唔到。杯賽嗰啲啊，打完一場嗰啲12點踢到夜晚。哇！大細個屌你，擺明褲碌㗎啦！紅心馬啦，紅心！打！屎啊紅心！俾馬輝入波。轉頭出嚟啊，阿輝！轉頭啊！哇！好在有幾夠快啊！玩多2步都冇啊，玩半步都死啊！喂，搞咩肥仔要？佢場場都係咁噶啦。佢都話思想要行埋不協調。係唔協調㗎，佢想咁，佢諗都係咁，諗都係咁。哎呀！拉腰嚟嘅，拉腰嚟嘅，拉腰踢棍後啊嘛，生疏。突然間有個波喺面前都唔知點算好。咩嗰間酒樓都好舊式嗰啲，係啊係啊，即係好似富山村應該好舊㗎啦，係嘛？隔離有個停車場啫嘛。係咪呢度行上去？就呢度啫嘛。係啊係啊。但係你講得好人上嚟都幾係嘢嗰度。都係㗎。踢完波行上去啱㗎啦。旅遊站過嚟咯，唔使沖涼，唔使沖啦。沖完你行上又濕晒㗎嘛。我哋係咪一定要喺翻呢度出咧？一陣間。唔係呢邊呢度有開啊呢度。呢度冇出啊？呢度有開好似。有冇啊？冇啊！呢度行出去15分鐘啦。我見到炳哥呢邊唔係呢度後面有一出嘅。有啊嘛，有啊有啊，唔知有冇開？應該以前就可以上。你唔好睇佢晒，你呢度入嚟幾廿人嘅，唔通我喺度入嚟㗎，有。幾廿人行上去喎？呢間。
分開行好啲喎，喂，穩陣啲喎。咁沖涼有快慢嘅，真係喎，如果調得好慢嘅嘛，就如果咪成條龍，調得特別慢嘅嘛，如果唔係啲人咦，做乜鬼成條龍嘅？一條龍。回啊！走啊，大姨走啊，大姨走晒。係好呀。哎呀！係乜㗎？幾錢啊？睇啊，今日嗰個免費啊？係啊，你哋球會錢。咁好似好彩啊！啊，真係夠靚黃生，係嘛？佢哋武器要執死雞過嚟。咩武器啊？仲有起咗咁耐先開始，啱啱開始踢咋，全部齋吹水油先影相啊，係咁。咁耐仲有起？先影相，影到而家先開始踢啫嘛。咪係咯。身體健康嚇，身體健康啊！喂，仲有第9場喎，可以傾下喎。第9場？係啊。如果跑馬連跑嘅？跑馬。依家阿 Kevin 等緊你研究緊啊。咩啊？第9場跑咗啦。跑咗啦。咪太過紫荊虎夫啊！嚇？紫荊虎夫啊！跑咗啦。完晒啦係嘛？跑完啦。仲有2場。仲有2場。咁啊要拎出嚟跑一跑啊！跑11場啊！哇！依家跑咁多場㗎啦咩？嚇，係咯，以前都係9場啫嘛，係咯，政府有球馬會，跑馬地都9場，係咪？依家以前好似執8場9場，有條8場，連跑快啲，夜馬跑9場嘅冇事。而家得9場，即係要攞多1億先搞掂，總之揾多啲錢啦。係咯10月翻埋大陸啊，仲要上埋去上從化又開多壇，係咪？跑得㗎啦真係10月啊嘛，係咪？從化都開。係啊，即係拉啲馬，香港馬上去。車啲馬上去。香港班有馬喺從化㗎？唔係啊，你係就係好疏落啫嘛，疏落夠多嘅都。你而家如果你10場喎。成8隻馬㗎咯喎！有幾難啫？而家係，上去操喎！而家每日都運緊上去㗎，運上去操，成8隻馬運上去㗎咯喎！佢好大嘅，但係遠㗎嘛，從化。梗係遠啦，3、4個鐘啊，一個揸車上去。喂，紅色係呢個事喎，我唔少事啊，點解今日使唔使交學費啊？好，今日派啊，今日有派啊，你仲要交學費？你收。